大家好，今堂咧同大家解釋下咧人造皮同埋再生皮嘅分別嘅。咁人造皮啦，叫 vinyl 啦，又或者 PVC 啦、PU 啦咁樣。咁佢嘅防水性咧就好好嘅。咁但係就話佢手感啦，同埋嗰個彈性咧就冇真皮咁好嘅。咁啊當然個問題就話平咁啊，但係佢唔耐用啦，咁啊容易爛嘅話，咁呢個就要你嘅選擇啦。咁啊人造皮通常用喺咧啲皮革嘅一啲唔見光嘅位置啦，人體摸唔到嘅位置啦，例如係梳化嘅側面啦或者後面啦咁樣嘅。咁以維修嘅角度嚟講咧，我哋最擔心咧就係佢因為容易剝落啊、龜裂啊，咁啊冇得維修嘅，只能夠換咁樣啦。咁我哋點樣睇咧？點樣分別人造皮同真皮咧？咁啊，大家睇睇呢幅圖咯喎。咁呢度中間啦，白色嘅位置啦，其實就話已經面頭嗰啲顏料咧剝落咗，咁佢成片剝落嘅喎。咁你可以留意就話，逢係見到皮剝落成塊剝落，好似龜裂咁一塊塊咁樣咧，基本上都係人造皮嚟㗎啦。咁啊真皮咧就唔會嘅，真皮咧就會磨損嘅，係啲顏料淺淺地磨走咗，就唔會成塊甩嘅。咁啊 bonded leather 啦，再生皮啦，咁啊或者叫環保皮革啦，咁佢係咩咧？就話係一啲真皮嘅纖維咧打碎咗，然後加啲樹枝啦、加啲膠水啦，將佢黐埋嘅。咁黐埋嘅同時，因為佢要有承托㗎嘛，咁通常咧佢嘅中間或者底部咧就會都係呢個叫布料嚟嘅，咁要有一個承托嘅作用，等佢冇咁容易爛咁樣嘅。咁啊一樣啦，佢同人造皮個缺點咧都係講緊平啦，優點嚟嘅平啦、環保啦，咁但係就話佢缺點就唔耐用，就容易剝落，咁啊基本上又係冇得維修嘅。咁啊依然啦，龜裂啦、剝落啦，咁大家去睇睇呢幅圖啦，咁你見到就話都係一片一片咁樣甩嘅，咁呢啲都係人造皮或者再生皮嗰種現象咁樣嘅。好，咁我哋睇下呢幅圖咯喎。咁啊點樣分人造皮同真皮？即係至少喺相嗰度咧可以做一啲判斷嘅。咁啊通常啲客啦 send 張相俾我哋睇啦，咁我哋就會叫佢，你用隻手指撳一撳落去啦，咁啊睇下有冇皺紋啦咁啊。咁啊你睇下右邊幅圖嘅話，你見到咧壓落去咧就好多一摺一摺嘅痕，好多皺紋嘅。咁而比較喺左邊咧，呢個人造皮嚟嘅，咁呢度冇摺痕嘅喎。咁所以就話呢個就係第一個判斷，真皮同人造皮呢個達到可能係90至95%都準嘅。咁當然我哋仲要去判斷多啲，攞多啲相，譬如佢點樣爛啊？頭先佢話佢磨損啦，定係一片片咁剝落啊，然後去判斷下佢真皮定係人造皮嘅。好，大家過嚟睇睇呢3個皮喎。咁啊睇睇呢個先。咁啊呢個咧人造皮嚟嘅，咁啊睇睇有冇啲摺痕啦。咁啊大家見到都冇乜摺痕嘅喎，基本上冇嘅。咁啊呢個人造皮，咁點睇咧？咁啊摺痕啦一樣嘢啦，仲要睇睇個底啦。大家睇唔睇到係布嚟㗎？好清晰喎，布料嚟嘅，因為咧啲顏料喺面，咁啊需要個布咧做一個承托喎。咁啊呢個 vinyl 或者叫 PU 嚟嘅。咁啊再睇睇呢張，咁啊睇下有冇啲咩紋先。咁啊呢個都冇乜紋路嘅，冇紋路嘅。咁個紋路又好整齊啦，印上去㗎啦。咁啊睇睇後邊，咦？哇係有纖維嘅喎，大家見唔見到咧？纖維嚟嘅喎，咁會唔會係真皮咧？咁呢個咧其實再生皮嚟嘅，咁啊點樣睇得出咧？咁啊睇睇中間咧，大家見唔見到有啲白色嘅嘢啊？咁其實咧佢係有一個布料喺中間咧，用嚟做承托。咁個底咧就係嗰啲纖維攪碎咗黐埋啦。個面咧又係一個塗層咁樣嘅。咁所以呢個咧就叫做再生皮啦 ，bonded leather 嘅。咁啊再睇睇第3張皮，哇係成隻龜咁啊！大家見唔見到？哇隻龜咁啊！睇睇點樣龜法先。咁呢啲梗係叫龜裂啦，你睇下，哇一片一片咁樣甩嘅。咁呢啲其實一見到一片一片甩咧，其實呢個人造皮嚟㗎啦。咁啊再睇睇個底啦，去再 confirm 一下啦。嗱，大家見唔見到啊？布料嚟嘅。咁個布料咧就要嚟做承托面頭嘅一啲顏料。咁顏料用得耐咧就會龜裂就甩啦。咁我哋嘅經驗咧就大約啲梳化嚟講，2至3年咧就會龜裂㗎啦。咁大家可以喺啲交通工具啊，譬如地鐵站啊，可能有啲凳啊，用人造皮做嘅咧，佢哋開始爛咧，就會慢慢有少少龜裂。咁啊，大家可以去研究下嘅。今日咧就講到呢度，咁下一個視頻我哋再見。